咁呢個環節咧嚇，會同大家咧嚇就講一啲咧，我哋叫做花藝冷知識嚇。咁就因為咧，我哋插花咧好多時咧都想咧嗰盆花咧嚇有一啲嘅裝飾嚇。咁姑勿論咧，你哋係譬如話喺嗰啲葉嗰方面咧嚇，咁就做一啲功夫啊，或者你擺一啲嘅小嘅擺設咧嚇，都希望能夠令到嗰盆花望落去咧嚇會豐富啲啊，或者有啲嘅特色嘅嚇。咁咧就我會教大家咧嚇用唔同嘅材料啦嚇，咁啊唔一定係葉材嘅嚇，咁可能係其他嘅嘢嚇，咁或者裝飾品咧嚇，咁啊試下咁啊學識多啲呢啲嘅冷知識咧嚇，咁啊就我哋可以咧就作為一啲嘅元素去點綴下，即係大家所設計嘅嗰盆花嚇。咁第一堂咧，我會咧就教大家用啲水竹草嚇。嗱啲水竹草咧，好多人咧都淨係識得係打直擺嚇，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嚇，可以攞嚟做線條嚇。咁但係咧，其實除咗話打直擺之外咧嚇，都仲有其他嘅用途我哋可以做嘅嚇。咁我而家咧就示範俾大家睇下咧，用唔同嘅方法咧，去點樣去處理呢支嘅水竹草先。咁我手頭上咧呢一條咧，就係我頭先拎住嘅水竹草嚟啦嚇。咁我哋會戒咗佢之後咧，佢就變成好似咁樣嘅形狀啊，好似絲咁樣嚇，或者有少少似啲空氣草咁樣嚇。咁咧就其實做法好簡單嚇。咁我哋咧就用翻原本呢啲嚇，咁我哋咧就會咧就用到呢一種嚇，我哋叫劍山嚇，即係呢啲嚇。咁本身嚟講咧嚇，咁啊就好尖嘅嚇，咁大家都要小心啲嚇。咁啊有大有細嚇，咁啊最好咧。其實呢個 size 都夠㗎啦嚇，咁你大約嚟講都係3寸到就 OK 㗎啦，就唔需要太大嚇，反而太細又唔好啦嚇，即係好難捉住佢嚟戒嘅嚇。嗱，咁呢兩個嘅分別係咩咧？呢個咧就係舊嘅，即係用得耐啲嘅；呢個就好新嘅嚇，你見好尖啊咁樣嚇。咁啊留意咧就話咧當然你最緊要撳得佢實啲啊，如果唔係咧會戒親手嚇。咁啊就你話邊種好用啲咧？咁樣嚇，可以咁講，越舊咧就越好用嚇，新嗰啲咧就初容易會戒斷咗嗰支水竹草嘅嚇。咁咧就當然啦，你話要用幾耐先用到佢舊咧？咁樣嚇，咁啊就你都用得好多次，可能或者20-30次先用得佢舊嘅。但係你亦都可以有個方法咧，你可以喺地下嗰處咧嚇，即係喺後樓梯咁樣喺地下磨一磨，等佢掘少少咧。就易做啲嘅嚇。咁我哋戒之前咧嚇，咁我哋要預備一份報紙嚇，報紙咁啊墊住張台咧咁樣嚇，咁啊報紙就好過布喎嚇。另外咧嚇，咁我哋咧就喺啲水竹草嗰處咧剪一支長少少嘅嚇，咁啊冇所謂啦嚇，咁啊其實長啲就好啲嚇，因為你長嘅多可以剪短佢嚇，同埋你要有得俾你去扶手啦嚇，咁你依條嚟講，起碼都成3尺長嘅嚇。好啦，咁我哋咧就攞呢一個頭先講啦，呢個劍山嚇。咁我哋擺落去嚇，即係將呢一個水竹草咧，呢支水竹草咧放上台面嘅時候咧，要留意呢邊係平嘅，平嗰邊向上嚇，呢度圓嘅，呢個就平，要平嘅向上嚇。好。擺咗落去之後咧嚇，咁然後咧我哋將個呢一個嘅劍山嚇，咁咧就少少斜地得㗎啦嚇，好似而家咁樣斜地嚇。咁呢處咧你留翻咧大約咧嚇就8寸扶手到啦啊，咁又攞手掌撳住佢呢個位置嚇，撳住佢，撳住呢段然後咧拉嚇，咁要拉得快少少嘅，拉得快少少嚇。第一次通常咧，佢未必戒得咁幼細，可以戒多一次，一樣啦啊，少斜地嚇，呢個位置嚇，我哋可以戒多一次，撳住佢嚇，咁就變咗咁樣啦啊！咁你見啦，佢而家好幼啦嚇，咁當然啦嚇就佢戒完之後佢仲係濕嘅，你要等佢乾嚇，等佢乾。咁大約嚟講啦嚇，你都要咧成1日嚇，起碼1日嚇，先至會變成咧呢個樣咁樣嘅嚇。咁你見咧有啲分別㗎啦嚇，有啲分別。咁呢個咧就幼好多嘅嚇，就同埋佢乾咗佢會攣嘅嚇。咁當然啦，你亦都可以咧，你可以將佢擰，即係咁樣
翹咗佢之後咧，擺個樽嗰處，咁佢第二日或者第三日咧，佢就會好攣噶啦嚇，攣啲就好睇啲嘅嚇。咁你啱啱整完嗰啲濕咧，其實就冇咁好用嚇，要乾咗先好用，得唔得？嗱，呢個就第一種嘅做法。咁當然頭先講過啦嚇，你可以咧成把水竹草咧插落泥嘅嚇，佢好似成把咁長嘅咁你可以咧就咁樣插落泥嗰度，垂直咁樣擺咁呢個係另一種嘅插法成把水竹草咁第三種咧，我哋咧就係直情咧係一條一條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咧，你可以剪開佢嘅。呢啲剪開佢即係剪開佢咧，咁我哋咧就大約咧好似呢啲咁樣一支支拆開佢，咁你可以咧有少少長長短短嘅長長短短咁呢個拆開佢咧就逐支擺啦好似呢啲咁樣嗱，咁你留意佢扭咗嘅，你唔使理佢嘅你唔使去點樣研究因為咧。你點樣擺咧？呢邊平就呢邊扭噶啦咁唔使理佢啦。咁通常嚟講咧，你好自然咁樣擺落就 O K 噶啦咁反正佢都係有呢個特色就咁樣扭嘅係唯一要留意就粗嗰邊粗嗰邊咧，我哋攞嚟入泥嘅啫譬如好似呢啲咁樣粗入泥咁你垂直有少少前後前後好似呢啲咁樣有少少前後咁樣擺咁你中意咧擺幾多支都得4支5支或者10支8支都得parallel 嘅咁垂直咁樣就唔好咁樣打斜啦，咁樣垂直攞嚟做一啲線條咧，呢啲就好好用嘅。咁去到咧就第四種咧就話咧，我哋可以屈一啲嘅三角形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咧，我哋屈一啲三角形。咁三角形有兩種，咁第一種咧就話咧，我哋咧。個腳係長啲，中間大約相距咧就3寸至4寸到咁你留意今次咧我哋咧屈咧一樣係屈平嗰邊，個圓嗰邊係向上，圓嘅向上，平嘅喺向下咁我哋大約隔4寸到咁樣折一折佢，呢個折一折佢，變成咧一個咁樣嘅三角形咁如果唔齊嘅，你可以剪翻齊佢剪翻齊佢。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攞嚟做一啲嘅線條啦，即係譬如我哋可以擺啲角落位咁樣咁你一樣啦。咁你可以咧頭尾揸住呢個位置隔4寸到，屈一屈佢，屈一屈佢咁樣。咁由呢啲位咧唔需要咁長嘅，剪咗佢咁我哋又可以擺第二個好似呢咁樣咁通常咧等佢咧就有少少重疊少少重疊係最好睇嘅又可以做多一個咁樣大約隔3寸4寸到啦咁樣呢啲位置屈一屈佢又細個少少，咁你又可以擺一個喺度咁呢啲咧就可以攞嚟做裝飾啦。咁當然啦，你唔打直擺，你打橫擺咧一樣可以嘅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啦，打橫擺係嘛？咁呢啲咧都靚嘅嗱呢啲位置咁通常一樣啦，有少少咧我哋叫做咧我哋就叫做卡拉位咁啱啱即係兩者之間就擺一條隔住咁樣咁形成一個咁樣嘅效果咁你可以咧，譬如有啲大有啲細咁樣一樣啦。咁頭先咧就係直擺嘅，呢個就橫擺嘅咁做出嚟咧咁我哋就好似呢啲咁樣咁你可以咧做翻一啲嘅線條都好好睇嘅就呢啲咁樣一個一個三角形。咁當然咧，你亦都可以咧係大個啲頭先我哋咧就闊度咧就係呢個係4寸嘅啫。你可以整一啲咧係好勻循嘅，譬如8寸、8寸、8寸咁樣全部都係8寸一個大嘅三角形都 OK 嘅咁最後一種咧就話咧，你將譬如話我哋幾把嘅呢啲嘅水竹草咧，你可以咧將佢咧就直情係成紮咁樣放喺個泥面放喺個泥面嗰處。咁咧你放喺泥面之後咧，你可以咧就用一啲嘅大頭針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嘅
嘅大頭針啊，或者鐵線啊咁樣都得嘅嚇呢啲。咁攞啲大頭針嚇，咁直情啲大頭針咁樣成支咁樣咧吉落去嚇，咁可以固定到佢，吉落去粗嘅框嗰度啦。咁亦都可以作為裝飾都得嘅。啊，咁樣成支咁樣吉落去。係啦，咁樣成支，咁你可以再喺側邊插翻咪 OK 啦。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啦咁啊示範咗咧用水竹草啊，水竹草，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做到咧唔同嘅形態嚇，咁可以成支啦嚇，咁啊或者可以一把咁樣擺落去啦，或者直插啦啊，咁啊將佢屈成三角形啦。甚至乎咧攞嚟界絲嚇，咁啊做啲圓錘效果咧都相當唔錯嘅嚇。咁我哋今日咧就第一堂呢個環節已經完咗啦。咁啊下一次咧會教大家另外一啲嘅枝葉嚇，咁啊等大家可以學多啲唔同嘅小嘅裝飾啊，咁可以擺喺唔同嘅譬如花藝嘅作品嗰處咧，望落去令到盆花更加豐富嘅。